喂，大定细啊？我细得啦 ，OK 啊，唔该。大家好啊！我今日想分享一个广东靓汤，就叫做栗子山芋汤。这个汤可以有滋润养生、补肝肾的作用。尤其是而家新冠疫情反弹，好多人受到病毒的感染，虽然身体康复咗好翻，但系身体变得虚弱，脾胃气虚，冇乜胃口食嘢，就最适宜饮呢个汤噶啦。另外，針對有些兒童，他們有偏食的習慣，我們都可以多些煲給他們喝。跟大家介紹材料先，材料有山芋一條、薑兩片、瘦肉半斤、栗子半磅、一湯匙百合和陳皮一片。百合沖洗了之後，用清水浸它15分鐘，而啲陳皮就浸軟身刮落，咁正話大家睇到我買山芋嗰陣時，魚檔姐姐都幫我劏好咗條山芋，咁我而家就到清洗嘅程序。咁山芋個魚身比較滑潺潺，咁好似人體嗰個淋巴系統咁，有一個抗菌嘅作用嘅，因為佢哋養喺魚池裏面有好多微生物噶嘛，咁佢為咗防止嗰啲微生物影響到佢自己，咁佢有一個天然嗰個保護。咁只要我哋淋啲熱水落去，兩面都淋啲熱水落去，就可以好容易清洗到噶啦。再用個刀仔刮一刮，咁就見到白色嗰啲殘，咁就刮走佢就得噶啦。咁另外嗰啲魚腸啊或者魚腮，咁好似平時我哋洗魚嗰陣時咁樣清洗乾淨。那些血根位都要清洗乾淨喔。好啦，那我陣間洗完再跟大家講啊。好啦，魚全洗乾淨咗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洗完山魚到煎嘅程序啦喎。我哋俾啲油落個鍋裏面，再加兩片薑。咁油熱咗，我哋就要放埋山魚落去，兩面略為煎一煎佢。原來煎過嘅魚拎去煲湯就會更加有營養嘅喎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魚肉佢本身嘅脂肪經過高温受熱咗之後，就變為細小嘅顆粒。跟住我哋拎去煲湯嗰陣時，魚肉裏面嘅蛋白質更加容易溶於湯裏面。咁我哋飲咗之後就可以更加容易吸收到魚大部分嘅營養啦。跟住我哋将啲瘦肉飞水冻水落镬，水滚咗之后滚佢一两分钟，再用清水冲一冲洗，跟住摆埋一边，阵间我嚟煲汤。话咁快就准备好材料，我哋而家可以煲汤啦。咁我今日就准备咗两公升嘅水，水滚咗可以将啲材料放晒落去煲。另外提提大家，仲要加翻一粒蜜枣喎。咁之後大火滾佢10分鐘，之後再轉中細火煲佢個半鐘。栗子山芋湯話咁快就煲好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，覺得依個影片好實用，可以幫到更多人，不妨分享給身邊的朋友，讓大家都可以知道這麼有益的湯水。如果大家喜歡我今天介紹的湯水，歡迎贊好和訂閱我的免費頻道，那我下次一有新的影片立即通知大家。